我第一時間就喺度諗緊，咦，我媽咪幾時死咧？我算下先，一腳踏幾船，周時都會有出現嘅。你信乜都好，你信耶穌係最傻一樣嘢。佢嗰一刻我就知道啊，呢個神係真。我自己係拉仔嚟嘅，最細一個。咁我對上有兩個家姐，我爹哋媽咪感情唔係好好，但係都好錫我。我兩個家姐都好錫我，即係差唔多我等於係有3個媽咪咁，基本上要乜都係有乜，有咩好嘢都係俾我先嘅。咁變成就養成咗一個比較任性嘅一個性格。我信耶穌之前嘅男女關係非常混亂嘅，女朋友我都唔知有幾多個啦，數唔到啦。咁一腳踏幾船，周時都會有出現嘅，唔識去愛咯。最長時間一段，譬如拍拖一段最長時間，一般嚟講半年到啦。咁其實係頭嗰3個月就新鮮感，跟住冇咗啦，就冇咗啦。後嗰3個月可能就係頂住落去，或者唔想分手住或者係拖住先，因為真係頂唔順啦，咁分手。半年一個，所以就唔識去愛咯。我都唔敢話嗰陣時我愛我自己嘅，但係我只可以咁講，係真係完全係唔識得去愛。冇愛一個地步，去到就係當第一次嗰陣時我就去加拿大，我哋成家移民去加拿大。當第一次我媽咪買咗佢自己份保險，因為佢話俾我哋聽㗎嘛，佢有咩事咁我哋知道佢有買咗份保險。我第一時間就喺度諗緊，咦，我媽咪幾時死咧？我算下先，我媽咪大約幾時死？咁我大約幾多歲？嗰陣時咧，我啲錢可以夠做啲咩咧？即係就係咁樣，唔識得去愛。咁你係點樣去識得呢一份愛咧？即係點樣從唔信到相信耶穌？其實我以前咧都有好多，尤其是喺加拿大嗰陣時生活，都有遇到好多基督徒嘅。咁我見到基督徒咧好開心咧，點解咧？我好中意窒佢哋嘅。我其實覺得佢哋係好，我覺得信耶穌嘅人係，你信乜都好，你信耶穌係最傻一樣嘢。因為對於我嚟講嗰陣時，我係唔信任何宗教嘅。我覺得宗教只係一個心靈嘅寄託。即係一啲人唔叻嘅人先要去揾呢樣嘢信，揾嗰樣嘢信嘅啫，唔現實嘅。咁尤其是基督徒咧，就真係真係好傻嘅，我覺得真係最蠢嘅基督徒係因為好信唔信嗰個乜耶穌又話自己為我哋釘十字架又呢樣又唔得嗰樣又唔俾咁都好信嘅，即係咁直至到有一次就係都好耐之啦，好耐啦，我翻嚟香港啦。咁嗰陣時係去一間公司嗰度做嘢，咁有個秘書就坐喺個大堂門口嗰度。嗰個秘書係一個基督徒，佢係一個好犀利嘅基督徒，因為點解咧？佢凡人行過，佢問過又好，冇問過又好，都會邀請你翻教會嘅。咁有一次我就算啦，都人哋咁邀請我咁多次，我自己諗唔到點樣對佢啦。咁好啦，同佢一次去聽佢講耶穌啦。咁佢就同我講咗個見證。嗰陣時我唔知咩叫見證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心理作用嚟嘅啫，即係咁啱都咁巧啫，邊有咁多咩神蹟咁樣啊？但係之後食完餐飯之後，我行翻去公司嘅時候，我突然之間喺度諗。如果耶穌可以令到我開心，但係全世界都覺得我傻，咁但係我開心啊嘛，咁乜所謂咧？係咪？我嗰陣時個教會敬拜好耐噶，45分鐘噶，企喺度就唱啲咧，即係冇啱音嘅歌 ，OK， 夾硬塞啲歌詞。對我嚟講係夾硬塞啲歌詞落去啦，唱完又唱，唱完又唱，又唔好聽又要企喺度聽，好攰咁樣。我最討厭呢個環節。咁但係第二次，我只係第二次翻去一個教會，我就企咗喺度，我又唔好意思坐，見到隔離阿婆企咗佢喺度都冇坐，我又唔好坐，跟住我就瞓着，企喺度，
我就好似瞓着咗咁樣。咁啊有3個夢。咁啊第一個夢咧就係我夢見一啲卡通人，就一班白色嘅卡通人，冇眼冇鼻嘅白色嘅卡通人，就去中間好似遊行咁樣向前行。咁啊側邊兩邊咧就好多黑色嘅人企喺度睇啊。咁啊其中一個黑色人咧，佢就好好奇嗰啲白色人做緊啲乜嘢。咁啊好想行出去睇下啲白色人。咁側邊嘅黑色人咧初咧就勸啦，勸，哎呀唔好出去啊，危險啊，冇嘢嘅咁樣。咁但係嗰個黑色人仍然我好好奇，好想出去。咁側邊嗰啲白色人見到佢串唔掂喎，開始喐手喐腳啦，阻住佢啊，拉下佢啊咁樣。跟住咧，嗰個黑色人就好唔舒服啊，覺得喂，有冇搞錯咁樣，我更加想去白色人嗰度。跟住嗰個黑色人好想去白色人嗰度，更加想去白色人嗰度咧。側邊啲黑色人咧更加就開始用暴力去阻止佢。跟住嗰個黑色人就掙扎，然後最終佢都去咗白色人嗰度，然後就嗰啲黑色一塊一塊咁甩咗。跟住就成個變咗白色，你都已經唔知道邊個白色人係從嗰個黑色人出嚟。咁啊呢個第一個，咁好快，我都未得閒思考呢個究竟係一個咩 message， 我就已經好快就進入咗第二個夢。咁啊第二個夢就有我份啦，我就企咗喺度，見到一班人，前面有道光，有一班人喺度祈禱。咁我又我又咁個個都祈禱，我都祈啦，唔好執輸啦，係咪？咁啊最前啊，真係唔係咁好啦。最後又驚執輸啦，我就搞第三行。我話第三行 OK 啦，啱啱行到去第三行嘅時候，嗰道光就走咗咯喎。跟住我又擰轉頭，我想話俾你聽，喂，我都未得。咁突然之間，我一擰轉頭，感覺到呢度有個人喺度拍我。咁我擰翻過嚟呢度，咁佢拍我嘅時候，我就感覺到有一種暖，嗰種暖咧係令到我開始嗰陣時，我開始飆眼水，好感動。嗰種暖係令我好感動。跟住佢嘅意思，佢冇同我開口講嘢，但係佢拍咗嗰個意思係咩咧？嗰個意思就係其實個個人都係一樣，神知道嘅，你就好似佢哋咁樣祈禱就得噶啦。跟住我嗰個暖流令到我開始流淚，但係我都未得閒思考啦。第三個夢已經出現啦。第三個夢咧好震撼嘅就係耶穌嗰個場景，就係好多人喺度睇住耶穌釘十字架，但係我係一個靈，冇人睇到我嘅，我又飄嚟飄去，但係耶穌知道我喺度，耶穌同我講嘢，耶穌冇開口同我講嘢，用個思想去同我講嘢。佢又知道我好奇究竟釘十字架有幾痛，但係亦都有知道我係怕痛嘅，我打針我都驚嘅。咁但係我而家好好奇，咁耶穌就話，耶穌即係佢冇開口啊，你想唔想感受一下嗰個感覺咧？咁我心係想嘅，佢話只要你隻手即係觸摸我隻手，你就會完全感覺到我所感受嘅嘢啦。咁我話no，因為我驚有餘痛啊，我拎開隻手仲痛咁，哇大佬即係好痛啊嘛。佢又知喎，放心，我都未講嘅，我冇講過嘢。跟住佢話放心，只要你拎開隻手咧，嗰個感覺立即離開你，立即咁樣。我聽到立即呢個字，我都可以試下嘅咁樣，係嘛？我就好輕輕啊，好小心，好輕輕咁。我喺佢後邊，耶穌喺度，我喺佢後邊咁伸隻手過去，一摸咩都感覺唔到，但係我得到一個信息。嗱，嗰陣時我未睇過聖經，但係我嗰陣時候有一個信息就係，今日1分嘅痛苦可以換嚟將來1萬分嘅喜樂。今日1萬分嘅痛苦，你係感覺唔到痛苦嘅，只要你有呢個信心啊！哇！嗰陣時我係已經係喊到收唔到聲，咦？咁樣喊，我唔知喊乜嘢啊！咁但係當我 get 到呢個 message 之後，我就翻嚟地下啦，我仲係企咗喺度，啱啱敬拜隊就敬拜完有啲弟兄姊妹見到我流晒眼淚，就遞咗啲紙巾俾我咁我喺嗰一刻我就知道呢個神係真，呢個神係真。咁我就冇從此之後就一路都又 keep 住翻教會。咁你信咗住之後咧，你之前你話混亂嘅兩性關係有冇咩改變？改變就大啦，改變以為我自己有改變，
咁啊嗰陣時知道認識咗耶穌啦，知道唔可以離婚啦。咁我唔知點解㗎。我初初信咗耶穌之後咧，我唔覺得係一帆風順。我唔知點解，我嗰陣時未睇聖經，我就係感覺到我認識呢個真嘅神，我好想一路跟佢，但係我又唔知點解，我一路都會覺得跟住佢好難，我就好想有一個人幫助我咁我就祈禱求主俾我一個能夠去走耶穌嘅道路上邊幫助一個伴侶。咁就我淨將嗰個即係擇偶嘅條件都交託俾神。總之我都其實幾睇外表嘅。咁但係嗰一刻我有信心，就係既然神可以叫我開心，而全世界都覺得我傻，係嘛？咁神都可以讓我覺得呢個某某女仔好靚，而全世界都覺得好醜樣，都可以咁樣。我覺得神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對於佢嚟講冇難成嘅事。咁我就相信神。我話總之你令到我覺得我太太將來嘅太太靚就得㗎啦 ，OK 就得㗎啦。咁我就淨將所有嘅這種條件就交託俾神咁我就同佢講，第一個跟我返教會又跟隨神嘅女仔，我就當係你賜俾我嘅一個妻子啦，咁樣咁就係我而家嘅太太。我有個小朋友咧，就真係同神嘅關係好 close，亦都好容易去明白神。因為我唔明白我嘅小朋友成日喊。有一次係佢仲好細個，第一個大仔叫顯榮啦，佢仲好細個，夜晚黑抱佢，夜晚黑喊，抱佢又喊，俾奶佢食又喊，唔知點搞。咁有一次咧就 hold 住咧，即係我哋仲要翻工啊嘛。有時夜晚黑，有時半夢半醒嗰時咧，就佢仲喊咧，有一啲都唔覺得佢可愛嘅咁啊，趁我太太出咗去咧，我就熬佢，熬個仔，唔好喊啊！跟住突然之間有個聲音，你熬佢咧，我就熬你跟住我即刻定咗喺度，即刻 OK， 好，慢慢氹翻佢唔喊。好多時都係咁樣，有陣時我教仔咧，我好嬲，我想打佢，即刻有把聲音會同我講，你點樣教佢，我就點樣教你，就係咁樣。我覺得佢係好慈愛嘅。有陣時我真係我又唔敢啦，我唔敢打佢啦，我唔打佢，咁我點啊？咁我應該點啊？咁佢就話我點樣教你，你就點樣教佢。咁你覺得神係點樣教你？神係用溫柔慈愛去感動我，用關係佢同我建立一個關係，所以我都知道同小朋友要管教一個小朋友，我哋係要管教小朋友，但係去管教以先，你一定要同佢有關係。所以我係讓我明白到關係行先。神係點樣同你建立呢個關係？佢成日容許我喺佢面前發脾氣，我成日都鬧佢嘅，但係佢係每次回應我咧，嗰陣時我記得嗰陣時，因為我以前係感情混亂啦，咁亦都會睇好多黃色嘅嘢嘅。咁我信咗主之後咧，有一段時間冇睇，但係咧都係靠自己係捱得好耐。佢話睇完之後就覺得有罪疚感，咁我祈禱，我甚至乎咧係一路睇一路祈禱都試過，但係都係無補於事，都係繼續睇。咁有一次睇完之後咧，我就發脾氣，又話你會幫我自己都唔好想睇呢啲嘢，但係我自己控制唔到，你又唔幫我祈禱，我期間我有祈我發脾氣，沖緊涼嗰陣時，跟住佢就感動，佢同我講，有把聲音同我講，你有冇睇聖經？哇！佢唔講呢句由自可，一講呢句把幾火。我話聖經我日都有睇啦，睇愛啊嘛，聖經講愛啊嘛，我愛到唔使揾你啦，唔使祈禱啦，我就唔識愛啊嘛，咁點搞咧咁樣？哇！佢好嬲，我就係嬲住瞓覺嘅嗰一次沖完涼，我就嬲住咁瞓覺，但係即係佢就冇再回應我。咁啱第二日係主日，哇！嗰啲敬拜歌全部都係講我愛你，
我愛你，我愛你，無論你點，我愛你。哇！我又喊晒，我話得啦，我真係差唔多係跪喺度投降。我話得，我知你愛我啦，得，太勁啊嗰個愛啊！即係嗰陣時係哇，都喊到出唔到聲啊！即係神就係咁樣，佢冇責備我，冇讓我受咩懲罰，但係佢就係一味咁用慈愛去打我咯。經歷呢個之後，你就戒咗？都唔係，都後來係我亦都同我太太坦白嘅呢樣嘢，即係大家都一齊爭戰，大家都一齊祈禱過啊！直至到有一次我真係忍唔住啦，我真係又再同神嗌交，我話我明明係中意紫色嘅 ，OK， 咁你又要我唔中意紫色，仲要我討厭紫色，我點做得到啫？我祈禱你又唔幫我點樣做得到？你講啊咁樣，咁啊冇出聲，初我講咗幾次，又重複講咗幾次，跟住突然之間就有把聲音同我講話，我係唔會把你呢個中意紫色呢個感覺攞走。佢用翻我比喻喎，答我係唔會把你呢個中意紫色呢個感覺攞走嘅，因為如果我將你呢個感覺攞走，咁我咪得唔到榮耀咯。我要你明明係中意紫色，但係你為咗我嘅緣故，你唔去買任何同紫色有關嘅嘢，咁我咪得榮耀咯。跟住我就知道係喎，如果耶穌釘十字架佢係唔痛嘅話，即係神係絕對可以令到耶穌釘十字架係唔痛，咁咪即係 cheating 咯，出貓咯，係咪？佢唔痛嘅啫，扮下嘢咁樣，咁就係因為佢係耶穌係要經歷過呢種極大嘅痛楚，而佢又願意為天父咁樣去做，為愛我哋咁樣去做，咁呢個先係神所得嘅榮耀咯，係啊。咁跟住就我哋就好竭力，同我太太兩個好竭力為呢件事嘅祈禱，咁樣去勝過呢樣嘢。咁你經歷過神最奇妙嘅係咩事咧？經歷過神最奇妙嘅咧，到而家都係仲經歷緊嘅，就係由唔識得去愛，到而家識得去愛。即係我講我以前嘅感情就係3個月啦，頂籠咁到我而家係可以一路愛我太太啦，我而家結咗婚啦，都愛我太太都愛咗10幾年，但係就冇咗嗰種3個月之後就覺得佢唔新鮮嗰種感覺。最近我係經歷緊啦，而家仲係經歷緊一個好大經濟嘅困難，但係我好滿足，因為我有一個好好嘅家庭，有一個好好嘅夫妻關係，我係嗰個滿足感係大大掩蓋咗我嗰個困難嘅恐懼。我覺得呢樣嘢係我最大得着，亦都係我最好嘅得着。你幫我哋做一個1分鐘嘅禱告，為我哋嘅觀眾。好。感謝主爸爸、主耶穌、主聖靈俾我咧可以將你嘅愛有機會可以帶到俾呢個世界。主啊，求你呢個世界好多嘅混亂，好多嘅迷惑，我哋人係冇辦法去改變，甚至乎冇辦法去勝過。主啊，求你嘅力量加添俾一啲心裏邊有受煩，心裏邊因為呢個世界混亂而唔平安、滿有恐懼嘅人，求你都可以俾佢哋有平安、有出路。感謝主，讓佢哋可以依靠着呢個平安重新得力，去更加認識你。感謝主耶穌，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阿們。阿們，多謝你。